嗱，你哋啊喺屋企啊炒餐飯咪好容易起坨啊，黐立立啊！你落咁多油落啊，隻鑊啊又唔夠熱，肯定起坨噶。如果你漏咗一步啊，啲飯啊就唔會粒粒分明咯。我有個朋友間餐廳啊，淨係賣一個飯啊嚇，係排隊排60人嘅，就菠蘿炒飯嚇。菠蘿咧想甜啲咧，你就買個熟啲嘅；如果你想佢生啲咧，你買個青皮啲嘅。首先咧嗱，將買翻嚟菠蘿，將個頭切咗佢去。嗱，然後咧將菠蘿嘅葉啊剪一剪佢，因為呢啲係造型嘅，顏色好睇，即係唔會話俾人感覺好似好邋遢咁咯，係嘛？留翻佢俾人睇得到係菠蘿嚟就得啦。攞食用鹽啊，牙匙羹懟佢落去，懟住個菠蘿喺度，2匙羹啦。然後滗啲清水，唔使用礦泉水㗎嚇，簡稱我哋叫鹽水。將個菠蘿個外皮洗一洗佢。菠蘿咧生咗喺嗰啲山地嘅，我哋叫小山丘之類嗰啲，可能怕會有蛇啊、鼠啊嗰啲地方躝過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用鹽水去洗一洗佢。甚至咧，你最穩陣嘅食菠蘿，你都要用鹽水浸一浸佢嚟食，而且佢更加甜嘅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你用斜刀切，收細，切咗佢出嚟嚇，即係做個器皿，有嗰啲挑花刀啊、咩刀嗰啲咧，你就照挑就得啦。你唔使收到咁靚住嘅，將個菠蘿肉啊起咗佢出嚟。呢個肉咧，你唔好掉喎，以為炒翻飯㗎嚇，一定要解開個心，成件起咗佢出嚟得啦。因為你哋屋企冇工具啊，你就照用匙羹就得啦，挖翻啲肉出嚟，個心唔好炒落去啊，淨係炒個肉就得啦。嚟嘅菠蘿咧，點樣攞肉咧？順住嗰個波紋嗰個釘，每一行都係咁切得啦。你夠用就得噶啦。然後咧，你擺翻斜佢，順住個菠蘿紋釘，你解都咁大噶啦。好啦，嗱，你哋喺屋企食嘅時候一樣噶，好似牙籤嗱，拮住佢得啦，可以咁食啦。嗱，揸住個菠蘿肉啊，呢個皮唔要啦，全部肉啊，唔好要釘嗰度就唔靚噶，攞牙噶吓。你唔使驚佢冇肉食噶。你炒飯之前咧，個蜜豆咧就生噶，你有排都炒唔熟嘅，你要飛一飛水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炒出嚟個豆係筍嘅，唔好食嘅。水滾嘅之前咧，我哋落少少嘅鹽落去啊，我哋叫佢冧到佢半熟就得啦，而且咧就可以取啲臭青味嘅，個湯底鹹啲都唔怕嘅，咁啊等啲豆入下味咯。將個豆擺咗佢落去，你諗住佢10秒8秒個豆有半生熟啦，個蘿蔔丁咧都係冇咁快熟嘅，亦都要飛水，擺埋佢落去，吉一吉起佢，倒起佢嚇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想炒飯又好煎魚又好，最靚嘅嚇一個方法啊，隻鑊熱啦，落凍油，等佢個油起泡啦，你倒翻起佢，然後再落翻第2次油。我哋呢個油咧要炒飯嘅，唔好太多啊。你哋可以用豬油，可以用雞油嘅，但係我哋簡單啲今日啦，鏟開個蛋佢，將個飯擺佢落去。有啲朋友咧中意落啲薑蓉落去炒飯嘅，你就落薑蓉，中慢火唔好太大火啊，等陣間先至大火，要炒翻散嗰啲飯先靚嘅。1次油就得啦，唔使落咁多油噶，炒飯啊，如果唔係唔香噶，黐立立啊。你識拋鑊你就照拋，唔好理佢。但係拋鑊嘅時候一定要大火啊，如果你細火佢會黐鑊噶。落些少嘅鹽，炒米粉啊、炒飯都係中大火炒。如果唔係啊，佢唔跳多蝦仔米嘅，你篤到佢散晒啦，你落翻個配料落啦，午餐肉，等佢早啲焦香。因為飯咧你炒耐啲佢先至乾身嘅，你求其炒幾炒佢未乾身嘅，啲水分仲喺嗰裏邊。我哋將個豆落埋落去啊，紅蘿蔔再炒佢，因為佢有水分，又可以添色，又可以添香。最靚嘅咖喱醬2、3匙羹，好香嘅。一次過唔好落咁多啊，佢立咗咧你就冇咁香嘅，你寧願落多次。炒到金黃色嘅啦，香噴噴一陣間就靚嘅咖喱醬咧，就越聞就越香嘅。佢一定咧就掛漿嘅，唔會水劈劈嘅。千祈唔好用出邊啊粉劑嗰種啊，好似朱古力咁一排排嗰啲啊，嗰啲其實啊仲味料勾兌出嚟嘅啫。如果靚強嘅咖喱醬咧，個薑黃粉咧一定就好足嘅，聞得出啦，佢係一定有辛辣味嘅。佢仲要落多好多香辛料落去啊，研磨出嚟嘅，仲要加埋啲海鮮落去啊，一齊搭埋出嚟，咁樣啊嘅咖喱醬咧先至滑溜鮮香。甚至你攞嚟炒飯啊、炆雞啊，就算你係煮個爛薯仔啊，一定要揀呢啲薑同粉係兩碼事。嗱，你哋記住啊，嗱呢一種咧掛得味嚟咧，仲要令個食材啊更加香啊。粉嗰隻啊，你要嚟沖水飲啦。真係確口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大佬。最靚仔啊，加埋個洋葱粒啊，炒到差唔多啦，準備出鑊啦。咁啊落埋個味料就掉啦，菠蘿肉啊嗱，咁啊夠香啦。依家你唔使再炒咁耐啦嚇，因為個菠蘿咧炒得耐咧乾咗就唔好食噶啦。飯夠乾身噶啦，有菠蘿水都唔怕噶嚇。嚟啦，魚佬嚟啦，開船咯，上啦菠蘿船啊！嗱，記住啊，唔好辣親啊！哇，好香！嗱，所謂菠蘿飯一定要加啲咖喱類。呢啲咩時節啊，食呢啲飯啊真係爽啊！仲要加埋水果落去啊，特別鮮甜，食落去啊一啲都唔膩嘅。嗱，你咁樣炒到啲飯點會起坨啊？粒粒分明啊，好似蝦仔米咁啊！仲要加埋啲咖喱醬落去啊，啱晒我哋廣東人食啊！啲男味識中，小朋友都啱食啊！加埋啲聰明豆類啊，你話靚唔靚仔啊？越正越過癮！你學識咗啊，自己炒啦，買個爛菠蘿就得噶啦，開船啦！